師啦，都係一個營養嘅顧問啦。咁我都會將我嘅行業知識啦喺度同大家分享下。咁啊，同之前我分享嘅課題唔同，因為我今次好多都舊嘅會有聽過我之前嘅分享，有啲新嘅可能冇聽到，遲啲再講翻嗰個俾你聽。係啊，咁今次咧我主導講咧就係講我哋其實點樣去主導翻我哋嘅身體嘅痛症嘅問題，做翻我哋嘅主人，去控制翻我哋嘅身體嘅。OK？ 咁啊我哋今次嘅主題咧係做叫做痛症逆轉啦，重塑翻身體嘅主導權嘅。咁啊，唔好俾痛症帶住我哋走，同埋我哋即係俾到個適當嘅知識，等我哋去處理翻，知道點樣去揀一個痛症治療，去改善翻我哋身體嘅狀態。同埋其實會略略講一講咧，我哋痛症其實分咗啲乜嘢？因為痛症裏邊咧，其實主導分咗咧有兩種技術嘅。咁啊，其實有主動治療啦同被動治療啊。咁我又想問下啦，有啲我都幫過下嘅朋友嘅。咁啊，我又想問下咧，嗰啲朋友可唔可以有人可以解答到我咩叫主動，咩叫被動？喺你未認識啦，問下 Winnie 先。你覺得咧？咩叫主動？咩叫被動？主動即係我要去做啲嘢咯，即係我要去喐咯。如果被動應該就係你做我咯。係嘛？非常好，呢個理念係好好嘅。主動同被動治療，的確係就咁喺字面解就咁樣啦。但係其實兩個效果咧都有各自嘅優點同各自嘅缺點嘅喎。咁我哋今日喺呢個行內小知識咧，就可以分享翻俾大家聽，到底我哋點樣揀主動同被動治療去幫自己攞翻個身體嘅主導權啦。好啦，介紹呢個技術之前啦，都講一講我自己啦。咁我一個痛症治療師啦，咁啊有豐富嘅處理痛症嘅經驗啦，主要都幫你哋做翻個身體嘅評估啦，同埋俾個正確啊適合你哋嘅治療方案啦。咁啊主要以功能導向嘅痛症處理問題啦，咁啊包括有呢兩種技術都喺晒入面嘅。咁啊治療嘅核心理念都係想俾大家知道，就係你係身體嘅主人。係啦，就唔係俾個身體或者有啲咩痛帶住咗嘅。咁我哋點樣先可以處理到或者避免到啲痛咧？其實都係我哋自己可以選擇。咁今日喺個 PowerPoint 度同個小知識，我就會話到俾大家聽啦。好啦，咁啊簡單啲講先啦。咩叫做主動治療咧？有個特點就係同阿 Winnie 講嘅一樣啦，我要喐嘅。係啦，咁啊主動治療咧個方式就係強調翻要有個自主嘅自知嘅認識。咁啊，令到個身體咧係要自己喐喺復康過程做一個配合嘅，咁啊做翻一個強化嘅。嗱，最常見嘅方式有幾種㗎，咁啊有功能性嘅訓練啦，甚至乎係一啲姿勢活動嘅重塑啦，專業嘅衛教及痛症認識啦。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叫衛教？其實衛教咧係一種公共科目嚟嘅，基本上係衞生健康科目。就係叫衛教啦 ，OK？ 咁啊，仲有啊，係關於個動作循序漸進嘅訓練嘅。咁呢一個主動治療裏邊咧，喺治療嘅目的咧，可以練到我哋啲乜嘢咧？增強到我哋身體咧嗰個肌肉嘅抗操，從而咧，其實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喺肌肉咧喺學科裏面咧，唔係就咁叫肌肉㗎，佢個名其實叫骨骼肌。咁即係換句話講，你所有動作都係靠骨架定住肌肉嘅收緊放鬆去做。咁其實點解我哋會有痛嘅問題咧？就係因為我哋肌肉實幫唔到。咁所以喺我哋做痛症嘅時候咧，做主動治療都好幫到手嘅。所以點解有啲朋友話我做 weight training，你跟住我做就可以幫你改善到？其實就係強化嚿肌肉。係啊，咁呢個就係主動治療最好嘅地方啦。我哋再落一落啊，睇下被動治療係咩路。咁啊，何謂被動治療咧？被動治療有個定義嘅喎，就係真係學Winnie咁講，我瞓咗喺度，乜都唔使做，你幫我搞掂佢，好舒服嘅。咁啊，其實咧，被動治療咧，主要有啲咩手法咧？針對翻啦，好似我哋痛貼敷啦、針灸啦，甚至乎手法治療啦，甚至乎我哋打到類固醇啦、肌肉嘅鬆弛劑、止痛膏啦，其實都係屬於被動治療嘅項目嚟嘅。咁啊，被動治療裏面咧，針對用於喺一啲急性嘅痛症處理咧，係非常好嘅。OK， 咁啊，所以佢同主動治療嘅做法唔一樣嘅。OK， 好啦，我哋落下一節啦。咁啊，主動治療嘅優勢啦，就會增強翻我哋患者嘅信心啦，唔會有啲痛嘅時候影響到啦，搞到自己可能覺得做唔到啲身體嘅肌
機能嘅動作啦，咁啊減少翻患發嘅病症嘅風險啦，改善翻身體嘅運動質素啦，咁啊同埋針對係治到本嘅一種治療模式嚟嘅，係啦。咁但係咧有樣嘢咯喎，就係被動治療咧，佢好幫助到改善啲不良嘅姿勢嘅，亦都賦予到一啲患者咧一啲相應嘅知識咧，等佢可以長期咁穩定翻自己嘅身體狀態。好，被動治療有咩限制咧？其實被動治療咧，佢會舒緩到痛楚，但係依賴性好高嘅，依賴性會好高嘅。咁即係換句話講，有啲人咧點解去揾一啲叫做治療師做一啲項目，做嗰下就唔痛，唔做嗰陣時就會痛翻幾日。點解可能有啲人去揼骨，揼咗嗰日鬆咗2日咯，之後就唔鬆噶咯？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嘅依賴性太高啦，同埋咧我哋冇諗到一個惡性循環嘅問題，就係形成咗痛咗就做啦。呢個就係被動治療會衍生出嚟一個好大嘅弊病，係啦。咁啊，跟住同埋佢會產生咗一個阻住咗我哋自主嘅問題啦。即係我哋冇得自己去control嘅，一定要就翻我哋嘅治療師。咁我又想問一問啦，如果而家咁嘅狀態去聽，你覺得主動治療好定係被動治療好咧？有冇朋友答到我？主動各有各好。主動好，仲有咧？各有各好，仲有冇？即係冇人覺得被動好嘅，好嘛？俾你治療就最好。佢都做到幾好喎，唔使我哋做到係最好嘅。OK，嗱好多聲音喎。因為我覺得被動可以被動要睇下邊個幫我做。啱啊，我都係咁講。我成日都係啲治療都係睇邊個，我做嗰啲通常就好好啊。嗱，簡單啲講啦，其實咧各有各好嘅。Winnie 講得好好嘅，因為其實真係唔同狀態用唔同嘅嘢。佢講到最大一樣嘢咧，就係被動治療咧，針對翻咧佢點樣去揀翻如何去用呢兩者嘅平衡咧。咁其實有分嘅，最初期嘅患者咧，通常佢係以呢個發炎為主題，急性嘅。咁所以咧，通常咧，哇係震啲，對唔住啊，俾多少少時間俾我。咁啊，佢以急性發炎為主題，所以用嗰個被動治療咧，係最快舒緩，亦都最好幫助。去到中期啦，去到中期就要視乎身體嘅狀態同埋你嘅即係痛症而定啦。唔係咁嚴重嘅，我哋可以開始踏入一啲主動治療，等佢強化穩固佢。其實主動治療係做一個穩固，被動治療係做一個舒緩同埋消炎嘅效果。去到最後啦，長期治療一定係偏咧功能性訓練項目嘅。咁咧，因為佢要強化翻個肌肉啊嘛，佢先 support 到嗰個骨架，咁先處理到個痛症嘅問題。咁啊，好簡單嘅啫。其實我哋所有痛症咧都要跟住呢3個問題去諗嘅。點樣係揀啱你嘅方法？就係視乎翻嗰個方法能唔能夠改善到我哋嘅身體活動範圍。有冇做完之後，我會多咗喐動到，會鬆到，呢個先係重點。我哋都會喺做治療嘅時候，能唔能夠教識到我點樣去 control 我哋個 body？你個 muscle control 會唔會好咗？呢度都係我哋諗啱唔啱我哋治療嘅最大嘅緊要性嚇。第3個問題先係最重嘅重點，就係我哋會唔會變咗尋求治療嘅時候有個依賴性？會唔會係做咗就唔痛，唔做就痛翻咧？呢個先係最大嘅問題。好啦，有少少個案分享嘅就係咧一個男士啦，佢長期肩頸痛㗎，咁啊過度用按摩槍嘅平均咧都每週用緊3次㗎啦。咁啊佢長期因為要調工作嘅環境底下咧，調高咗座位嘅。OK， 咁因為佢呢個狀態底下咧，你長期用被動治療係改善唔到喎，你個肌肉都係 support 唔到你嘅狀態。咁變咗咧喺佢個環境底下，佢哋要做翻啲咩？肌肉嘅訓練咯。咁佢呢個位置係咩問題啊？係個頸膊問題喎。咁之後我哋要強化翻個背部啦、頸啦、膊頭啦嘅訓練，先改善到佢個痛嘅。咁所以咧，其實所有呢啲痛症咧，完整嘅治療都係被動加主動嘅治療，先會能夠完全改善到同停到嘅。咁啊總結好簡單啦。其實咧，我哋要做翻我哋嘅身體嘅主人，而唔係一個被動嘅患者。咁我哋有3個原則要遵守嘅，就係唔可以忍，越忍反而越大鑊；唔可以等，越等係越耐，越大問題。亦都要學識點樣去控制自己嘅身體同埋做動作，咁啊改善翻個痛症嘅根源嘅問題啦。其實好多時我哋根源嘅問題都係因為我哋啲動作唔啱，用錯身體嘅肌肉，錯
仲有啲過度勞損嘅啫。OK， 咁啊總言之咧，如果有需要揾我啊，幫下手啊，了解下傾下，你可以加我 WhatsApp 啦，或者係睇下點樣飲下茶傾下偈啦，係啊，再講多啲好尷尬嘅，唔知講。完。